一碗都未賣過，成半個鐘啦。你咁叻，你去買呀？喂，你同我開到誰冇要求你做句晒，一個準包穩你，係呀唔記得飛機全公共去下人添。咁可以阻住我買涼茶，你唔話開，我冇錯。你唔氹翻好我就罷工。做咩咁好火啊？劈，好燥熱嗎？啱啦，買架降火狗糧啱好到咗。呢個領先嘅鴨肉梨烘焙狗糧，鴨肉梨配方輕旅行上火。鴨肉屬於涼性食物，入邊仲加咗菊花同埋雪梨，都係降火搭配，而且採用咗烘焙工藝，比膨化做出嚟嘅狗糧保留更多食材嘅營養同埋風味，唔使噴油同埋有食劑都好香，同自己屋企整嘅肉乾一樣。狗糧粒粒酥脆乾爽，添加咗12種果蔬，35%嘅粗蛋白，零谷零肉粉。夏天熱氣買翻2包俾狗仔食真係唔錯㗎。真係識話我，好心你話下佢啦。嘿，晏晒飯後甜品，俾呢個食下啦，啱佢啊，你睇佢個樣。